今日我哋快閃嚟咗呢一度，深圳嘅金坑古鎮，一個小小嘅客家古鎮咧，由南門行到北門咧，其實20分鐘咩都行快噶啦。但係我哋竟然可以由朝就行到晚，夜晚黑開咗燈嘅古鎮咧，完全唔同晒，好靚啊！而且通街都係美食，特別係啲客家嘅美食，仲有超多嘅打卡位啊！千祈唔好睇少呢個小小嘅金坑古鎮，玩一日真係唔夠喉㗎。我哋今日去邊啊？好坑金坑古鎮。香港去金坑古鎮交通非常方便㗎，古鎮咧就位於深圳東北部嘅龍崗區，你可以搭高鐵去㗎。咁喺西九龍高鐵站15分鐘咧就會去到深圳北站，然後轉地鐵過去咯。第二你就可以揀搭巴士過關去深圳，咁我哋揀咗搭火車過關去深圳，羅湖落馬洲都可以，咁睇你個人喜歡邊個關口啦。如果由羅湖過關搭地鐵去到金坑呢，車程就長啲，要50分鐘㗎。由桃園站就轉車去到10號線，咁喺金坑站落車 B 出口，出咗嚟呢向前一直行，大概10零分鐘，斜對面就係南門啦。由落馬洲過關喺福田口岸搭地鐵就快啲，不過都要40分鐘啊。咁當然啦，最快梗係自駕遊啦，又或者一過關喺口岸度叫車，例如滴滴出行咁樣，咁咪最快咯。我哋揀咗喺落馬洲嘅關口，但係一落車我哋好肚餓啊，所以行咗15分鐘去咗食街，醫咗個肚先，順便按埋腳，好滿足之後我哋就起程啦。我哋爭取時間打車去，好快就去到金坑嘅南門啦。要講翻歷史咧，古鎮就建立咗喺明朝時期噶，裏面全部都係客家嘅風情嘅建築物，例如灰磚牆啦、石板路啦、古舊嗰啲橫街窄巷啦、灰紅色嘅瓦頂啦，呢啲全部都係能夠保存到今時今日，變成咗文化遺產。南門外面圍住都係一啲食店啊，除咗客家出名地道嘅小食啦，仲有啲外地出名嘅小食都有啦，連 KFC 都有啊！我哋當然係即刻打下卡先啦。係錄影嚟㗎，你做乜啫？咁你唔係行過去咩？一轉入古城喺左手邊咧，就見到有間民宿啦。民宿隔離有2條小巷，咁我哋通街都見到着咗漢服嘅少女啊！因為咧喺門口附近左右嗰啲鋪頭，全部都係租借漢服嘅鋪頭。而家喺國內嘅步行街咧，其實租借漢服啦、化妝，甚至你可以包埋個攝影團隊跟住你，成個 package 咧已經係國內步行街嘅文化嚟啦。一來我唔係少女，二來舊年年頭我就去鳳凰古城玩嘅時間咧，已經有一日係着住漢服玩足一日啦，所以今次冇打算再着漢服咯。反而好想試咧就係門口好搶眼嘅美食啊！冇錯，就係呢度嘅葡撻。熱辣辣嘅葡撻咧，又脆又香，食完之後好滿足，我哋就開始呢個古鎮嘅旅程啦。沿路咧就係一啲特色嘅小食啦，好得意㗎！呢個大凍梨咧包住嗰啲雪咧唔溶㗎喎，佢隔離係嗰啲包同埋啲糕就係啲客家嘅特色包點啦。轉入小巷咧就係呢度其中一間酒店南洋客棧，咁佢前面有棵大樹㗎，就綁滿晒啲許願嘅紅色絲帶㗎。咁一轉入去咧就係第一條小巷啦。小巷咧就充滿咗一啲特色嘅服裝店啊，就例如一啲民初時期好有特色嘅旗袍啦，真係幾吸睛㗎。同埋咧啲客家傳統木製嘅工藝品，咁都幾多㗎。但係我覺得咧呢兩條巷咧最有特色就係佢頭上面嘅佈置，例如佢會掛咗啲遮啦，掛滿咗啲燈籠啦，開咗燈嗰陣時又不愧為一個打卡景點啊，好靚㗎。喺呢個通往第二條小巷嘅轉彎位咧，其實係一個祈福嘅熱點位置嚟嘅喎。我哋頭先喺出面見到嗰啲祈福絲帶咧，就喺度買㗎啦。要祈福，只要你掃個 QR code，揀你心儀嘅絲帶，你就可以誠心許願祈福㗎啦。除咗絲帶之外咧，仲有啲特別嘅小吊飾係專火愛情㗎，你都可以試下㗎。我哋行到呢度嘅時間，頭頂嘅燈籠着晒燈啊，好靚啊，所以我哋一留咗喺度打咗一陣卡。兩條巷嘅店鋪特色幾乎一模一樣，咁我哋揀咗其中一間檀香木製店咁行下啦，裏面嘅手工藝真係好精緻㗎。呢本用木製嘅掃簿咧，裏面啲數仲好清楚啊，個算盤咧仲好香嘅檀香味。咁我都忍唔住買咗2條手鏈俾公公同埋婆婆，老闆仲雕刻得老人家個名好靚。由小巷轉翻出嚟咧，古城嘅大街已經着晒燈啦。一轉出嚟就係第2間酒店維也納酒店，佢前面咧就擺咗好多小食檔口，不過咧就一般
美食街啲檔口咯，冇乜吸引。唯獨是吸引呢，就係呢個年糕咯。不過我老闆好似好攰，成日都唔打佢，變咗就唔係好吸睛啦。夜晚黑真係好靚啊嘛！模仿民國時期建築嘅客棧，着得燈真係好靚啊！附近呢仲有好多嘅小販攤檔，不過呢啲攤檔買嘅嘢呢，硬係熟口熟面咁樣，好似喺淘寶見過晒咁樣。不過女人梗係要買嘢嘅，又俾我揾咗啲公仔買，好開心。再行前啲呢，就係客棧建築嘅咖啡店，叫瑞幸咖啡。咁隔離呢，就係食街嘅入口啦。呢條食街呢，好多嘢食，充滿咗客家嘅特色食物。咁啲嘢唔貴嘅喎。嗱，第一時間呢，我就見到一個蔗汁店啦，咁長咁高嘅蔗汁呢，都只係賣10蚊嘅啫喎。而且呢，老闆話呢啲唔係平時我哋榨汁嗰啲蔗汁嚟嘅，係煲水嗰啲，好清熱嘅。我都即刻買一支嚟飲。講真，我覺得幾好飲啊，同埋幾解渴㗎，10蚊又抵喎。咁之後我哋梗係出去揾嘢食啦，成條街都係嘢食啊。咁有好幾檔都係客家特色嘢食，客家特色嘅擂果啊、茶果啊就一定有啦。咁而且有其他唔同嘅美食啦。咁我哋揀咗啲好得意嘅，例如呢個一口嘅小籠包，味道嘅真係唔錯㗎。食飽咗，我揾辦法打下卡啦。師傅行開咗，咁我咪去打卡咯。跟住我哋就行翻出去啦。由食街轉出嚟呢，就會見到一間好細間嘅關帝廟，隔離呢有一間好有文青氣質嘅飲品店啊。關帝廟前面啊，梗係愛嚟祈福噶啦，所以綁咗好多頭先我哋見到嗰啲紅色絲帶咯。咁呢個 area 呢個名好得意嘅，叫七都116，係古城以前嘅名嚟嘅喎。喺呢個 area 行入去呢，都有好幾條橫街窄巷嘅喎。咁所有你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壁畫，咁有一個好好嘅打卡點嚟啦。除咗靚靚嘅壁畫呢，小巷裏面呢都有好多文青嘅鋪頭㗎。咁都離唔開啦，都係啲木製嘅小手作啦。咁我哋又揾咗一間木製嘅店鋪去睇下啦。再向前行呢，係一個好熱鬧嘅地方，好多人喺度打卡，非常受歡迎。我都忍唔住要打返張卡。佢裝修到好似一個客棧咁樣。呢個位置呢，會有啲地方講下歷史啦，茶道嘅歷史啦，古城嘅歷史啦。咁亦都有一條樓梯可以再上面睇，不過呢，就啱啱有少少毛雨同埋太黑啦，所以我哋冇上去。再向前行多少少呢，就有一座炮樓，古城嘅戰前炮樓，早段嘅時間呢會開放㗎，入邊係一啲小亭啦，食嘢嘅，可以打下卡，有少少歷史咁樣啦。我個人認為就冇咩特色啦。沿路連住呢，就係古城所有嘅飲品店同埋食店啦。咁我覺得呢一間店鋪幾有特色㗎，係講啲客家米酒嘅。佢仲好有心咁喺門口做咗個模型，講解米酒係點樣製造嘅。再行前多少少呢，就係金坑博物館。中意歷史嘅你就可以行入去聽下金坑嘅歷史，佢會講下客家人嘅文化啦，同埋客家人遷移嘅歷史。我呢對歷史就麻麻啦，咁我沿路繼續向前行啦，睇下周圍嗰啲打卡景點咯。再行前多少少呢，見到掛住好多燈籠，呢度就叫龍門客棧啦。以前真係間客棧嚟㗎，不過而家執咗呢，成為咗古城裡面好受歡迎嘅打卡位。入到去呢，見到好多着住漢服嘅少女同埋攝影師喺度攞景拍攝啦。見到上面客棧呢，雖然冇人住，但依然佈置得好靚嘅。終於都行到嚟荷花池啦！好大個荷花池，夜晚黑着咗燈咧，仲好靚啦！荷花池嘅左邊咧係 VR 體驗館啦，可以體驗地震噶。池裏面好多魚噶，仲要好大條噶。要餵魚咧就要掃 QR code，都幾多人餵過魚嘅喎。荷花池嘅左邊咧就係成個古鎮最 hot 嘅打卡位——貓的天空之城。打卡景點由門口開始，已經有攝影師喺度，18蚊幫你影張即影即有。而打卡嘅景點咧就係個巴士站，你等緊嘅巴士咧將會載你去最近嘅貓的天空之城嘅分店，仲幫你計埋幾多公里㗎。同一般書店唔同，貓之天空之城唔係淨係賣書㗎。門口一行入去中間嘅位置就有一個咖啡，你可以食住 waffle pancake， 一邊睇書一邊打卡咯。咖啡隔離咧就係一列唔同城市嘅明信片，有好多唔同嘅設計，甚至好多手繪本嘅設計，你可以即場咧寫翻個明信片，透過呢一間時空郵局寄翻俾未來嘅自己。好多人寄㗎，呢度幾得意㗎，呢個心思。
除咗明信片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精品㗎，有正版嘅醬子共和國精品啦，叫得天空之城咧，梗係唔少得宮崎駿嘅風格啦。而另一邊咧有好多砌圖喎，咁我都好耐冇砌過 puzzle 啦，佢亦都可以即場俾你試下玩下，咁我就玩下啦。不過咧，好快我就放棄咗啦。Hello， 係。我大肚啊！佢有冇大肚？你好啊！每間店都有隻貓店長，而佢咧就係呢間店嘅貓店長啦。聽講佢比較怕醜，唔係咁容易見到佢㗎，好開心啊！竟然遇見佢。而店鋪嘅最左方正常係賣書嘅位置，咁分類都分得好清楚、好整齊。由書店行出嚟，沿住荷花池嘅左手邊咧，行到去 3D 館前面係個分岔路，咁有一個咧燈桿騷嘅入口，好靚啊！啲燈桿行入嚟，成個公園就以花為主，有好多好大型嘅花啦，同埋有一啲閃閃嘅蝴蝶啊、螞蟻咁。仲會設計到咧，佢會喐啊，配合翻現場嘅聲咧，你真係好似喺一個森林裏邊咁樣。我自己幾中意呢個燈桿秀㗎，尤其是係呢一 part 啊，橙色黃色嘅樹林，喺個樹度咧，樹幹度咧有藍色嘅燈咧，我覺得好天空之城啊！襯埋個水池好靚㗎。不過咧，沿住個水池行過去咧，就有個農莊，個農莊開始就要收費㗎啦。大人就30蚊，細路仔就50蚊，係一個親子嘅燈桿 show 咯。咁我哋都行到攰啦，咁就放棄咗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去咗 VR 體驗館，諗住體驗颱風地震啦。但係咧，工作人員好似好忙咁啊，揾唔到工作人員。二來咧，我哋發現好似小朋友啱玩啲喎，咁結果我哋就放棄咗啦。你就當我唔夠膽玩啦。但係因為我哋行到入去咧，睇到好多體驗館裏邊坐住嗰啲8、9歲嘅小朋友啊，好似呢個飛船咁樣咧，都係10零歲嘅小朋友啊。咁我哋應該冇估錯嘅，應該都係啱小朋友玩噶啦。喺 VR 店行咗出嚟咧，我哋沿住繼續向前行少少啦。喺佢隔離咧就係個皮影畫店，幾得意喎，我幾想睇喎。不過佢淨係假日先有嘅啫。但係又唔係貴嘅，啲門票30蚊啫，仲有啲套票。咁我哋沿住荷花池再向前行呢，就係一啲手信鋪啦，比頭先市集啲檔口高檔少少，不過都係熟口熟面嗰啲嘢啦。咁啊，沿住個荷花池行出去啦，都係好多着住漢服嘅少女啦，同啲攝影師喺度打卡咁啦。咁喺度行咗大半日啦，唔諗啦，我哋都係要揾地方去食嘢啦。結果行下呢，就行到一度。門口有好多酒，又有人唱歌，好似氣氛幾好喎。咁抬頭一望，原來係南洋椰子雞。咁我哋就行咗入去，首先將椰子同雞放咗落去，跟住等時間，好快就得啦。呢度嘅椰子雞係幾香嘅。咁你話濃唔濃味呢？我就嫌佢淡咗少少，但係其他嘢都 OK 㗎。佢個煲仔飯都好正，好多飯焦。我哋食到飽啦，咁女仔梗係要食甜品啦。第一款嘅椰子凍咧就真係麻麻啦，咁第二款唔知乜嘢嚟㗎，佢直係話係南洋嘅五彩冰粉，咁啊試下啦。咁我呢個一嚿大嚿呢嚿係咩嚟㗎？呢嚿係咩嚟㗎？嚇咩啊？果凍啊！啫喱啊！好甜啊！話碗糖水好甜咧，但係我成碗食晒喎。喺金坑行咧又話好攰，但係我嫌未玩夠喎，我就係咁噶啦。金坑呢個氣氛幾好噶，如果有一日假期你唔知去邊好，不妨嚟感受下，啲氣氛唔錯噶。喜歡影片嘅俾個 like 鼓勵下我啊！希望你訂閱我哋添堂，下次見。